喂，上咗啱啱 Hello 各位，我哋又喺度試下個直播，咁就大家見到咧，黃色嘅就係2蚊，咁就豆拎喺隔離。聽日咧，佢哋要打針啦，咁就約咗去打針。2蚊咧，成日都咬我手咧，我就唔知點樣，係咪一定係咁樣嘅咧？我應該點樣去玩？因為佢好似當我玩具嘅手指係咪？係啊。同埋大家知唔知飛機耳係點解啊？因為有時咧，佢隻耳仔咧呢度會斜咗去，好似飛機咁樣。係啊，兩隻嘢喺度，係好三馬海鮮咁樣。睇下過唔過嚟先。準備啦，準備開閘。大家呢隻咧花貓咧就係豆嚟，2蚊咧就唔喐，豆領撲上嚟，豆領。喂，得條尾喎。好奇怪喎，豆領咧佢唔係食好多嘢啦，但係咧摸落去咧個好有好肉肉咁嘅感覺，唔知你明唔明我講咩？就係咧佢肉感好有肉感。走開咗，啲頭先啦，為咗嚟食罐罐啦，聽日打針，喂，係啊，揸落去啊，肉地厚肉咁解。大家係咪都係一到夜晚咧，啲小朋友就好活嘅咧？你睇下，係冇活潑啊！好搞笑㗎，咁咧係嚇親。重慶豆領越嚟越靚女，靚女係咪靚女啊？豆領係咪靚女啊？因為
禮拜六日咧，禮拜六因為初選啊嘛，咁就少咗陪佢哋玩食。但喂，你啱啱食咗罐嘅，又食嚇？咁好食咁食得嘅咩嚇？喂，嚇係貓夜晚唔使瞓啊？唔可以叫夜貓啦，追嘴喂。個威食器正㗎，但係我未 set 啫嘛。我通常同佢哋教時間制㗎嘛，但係我就撳咗嗰個我自己撳咯。聽日打針前就知最新重量，其實我都唔知而家最新重量係幾多。咁咧，因為禮拜六日就啱啱做完初選嗰啲啦，咁所以就冇乜時間同佢哋玩。今日終於有少時間陪下佢哋。大家覺得2蚊係男仔啊？大家睇唔睇出嘅咧？豆鈴係女仔。其實我唔知點先，唔知。望到土地公，係㗎。佢兩隻真係好鬼活潑㗎喎。因為我老豆就買咗個波俾你哋玩咯。豆鈴而家好似靜咗啲啊！我哋望下豆鈴個樣先。自急自足唔黐我，唔係我撳㗎嘛，我冇教時間制就係、我自己去撳落去咯。其實豆鈴都幾靚，係咪隻眼仔咁樣咧 ？QQ 咁樣咯。睇屁股有冇蛋蛋？地下白色粒嘢係咩嚟？唉，呢個真係應該係豆腐沙嘅嗰粒嘢，應該紫砂嘅用紫砂。有時又咁樣打，都唔係打定咩，我都唔知夠唔夠用。今日就因為玩嚟嘅。今日2蚊就做咗細佬咯。其實大家有睇過 post 知咧，因為豆鈴幫佢定啊嘛，要打就打我啦咁樣。同埋佢腳癢癢係咩意思咧？通常咧咬住腳癢癢咁樣。搞啊個，係
係啊，咪咪嗰啲又係超中意玩沙，係咯，佢哋明明有玩具玩都中意玩沙，為咩？走咗，打完啦嚇？再嚟。捉最好嘅鏡頭啊！即係喐緊就會踢踢踢咁樣。又打過。佢喺呢個咪炸你啊！嗰兩條尾都大粒咗，咁我咪要阻止佢。佢成日都咁嘅，有時打到嗌㗎。我照顧得佢哋好，其實我放喺度俾你，盡量去自由啲啦。雖然個地方係，冇啦。嗯？係。踢係貓科習性。我都希望可以有時間都拍下佢哋做下 live 咁。始終今日好填完 office 之後都鬆返少少，但係我哋繼續要 keep 住防疫，做足防疫工作。有時太攰，望下佢哋，其實都幾開心。佢哋兩個係今日係兩姊弟咯，之前就兩兄妹。所以係同一竇嘅會走咗。喂，停先，叮叮夠鐘，唞唞嚇，使唔使飲水？使攞下口先。喂，又嚟個第二彎係咪？好啦，咁我就試下做一個評述啦。2蚊而家咧，啲豆丁先攬住佢唔放，2蚊又打佢啦。OK， 又2蚊跌咗落地，而家再反擊。哇！豆丁不急時弱，即刻掙脫咗，再咬佢手，然後再踢用出腳啊！好，而家再個，再糾纏翻啦。佢哋冇食貓草嗰啲，應該停唔到㗎嘛？大家加速學習。係啦，貓腳啊，天貓腳，2蚊用天貓腳，豆丁就擒住佢。係啦，而家咧天貓腳就不停踢佢個頭，冇事，再攬過，喂嚟啊，隻抽啊咁啊，佢就諗住咁啦。唉。嘿，如來神掌，貓2蚊出，但係冇效啊！豆丁都係照撲過去，再糾纏過，好2個出揈尾，去啦豆丁，好暫停，豆丁又休息下，又嚟。
使唔使唞下先？2蚊。希望喺我瞓覺前唔理啦，佢哋應該放到差唔多啦嘛，而家11點半。最緊要佢哋放晒電，聽日我哋捉佢去打針啫。好，又嚟啦，準備會唔會第3彎呢？好似大家都差唔多啦。又嚟繼續，哇，好勁！嗌啦！哎呀，可能真係食咗個罐，所以差咗電啊！係啊，佢為咩而打呢？而家豆領鉗住2蚊下勢啊，反咗肚，而家不停咁撐開佢，好掙扎出返嚟啦！係啊，豆領係女啊，2蚊係仔，準備嚟！我都唔知幾時要 stop 佢㗎。打針前嘅末日情緒，即係暴風雨前嘅平靜咁樣。你睇下豆領，好，而家2蚊出返嚟。遲啲大啲，應該都唔會打啦啩。佢不停咁食味喎，做咩呢？哇！又嚟個。佢哋唔係食啊，咬開佢咯。係啊，應該係牙痕，因為成日都咬，周圍咩都咬。哇！越擒越高，俾個紙盒佢哋。有時咧，佢哋會攤喺度瞓。今日做咩咁 high？琴日又係好 high。喂，係咪過分咗啊？佢哋未有5個月喎。喂，個波唔係咁踢㗎，仔。咦！我哋有同事嚟咗啊，阿鄧威雲啊。佢哋2個。
大家見到好似好亂。我應該改翻個一陣間講翻呢段片個名叫做《貓咪摔角》，斗領對兩定 BMMA 好。係啊，再大啲懶喐我都覺得係。趁而家細細個盡量記錄低佢多啲嘅古仔。大家知道點斗領同2蚊點嚟嘅嗬？呢個係鞋櫃，唔臭嘅咩？喂，阿仔唔臭嘅咩？冇話嗌鞋帶，呢隻會張頭咁。喂，出翻嚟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出翻嚟好唔好啊？嗯？係啊，呢兩隻就係其中2隻善心小貓啦。咁就嗰陣時有6隻嘅，1鬥6隻。咁我記得係5月1號啊，發現佢哋。咁所以就因為之前都想養貓嘅，咁所以就拍心口收養咗其中2隻。咁啱咧，因為我以前咧有個朋友2隻貓，一隻叫旺財，一隻叫旺地啦。咁又係同佢哋2個一樣色嘅喎，即係阿旺財就黃貓啦，旺地就係就係呢個花貓。咁所以真係緣分嚟嘅呢個。我成日覺得2隻喺度打死你咁，喺度揈尾。我養一對唔係啊，呢個係咁啱緣分嚟嘅咋，但係一定會做絕育咯。如果我湊唔到咁多，即係。At least 一定捉咗阿斗領去做咗先。阿 Chris 你都好後生啫，唔知係咪 high 大咗咧？因為啱啱食咗罐，請你仲配咗未啊？嗯？係啊，應該都咗月全肉。準備緊做工作。有你啦，再嚟個。瞓低咗。望到你喎，其實。喂，點啊？好，佢哋應該中途休息緊。哎，唔係，對唔住，我搞錯。叫出係男叫定女叫定2隻都叫㗎？
喂，佢哋好似叫啊！喂，叫啦，唔得啦！哇！有層紗咁樣去打，有啲似功夫嗰一幕。呢邊話就係殘劍同埋明月啊，定係我唔記得咗咩月？先豆鈴係掘尾，好多時你班貓近親交配生出嚟先會掘咗個頂頂。其實我唔知喎，真係因為真係切心嗰度都係執翻嚟。以前有個女叫七彩，亂尿尿都係男定女啊？定係冇分嘅？我一定會絕育嘅咁。而家暫時係識去廁所，依住好。你唔好揈尾啦！你俾豆貓棒知唔知點？哦，喂，唉。2蚊係咪多嘢講啲啊？我暫時而家咧都聽到佢哋 well 啫，每朝見到就 well 我咯。2蚊，2蚊，豆鈴，知道做錯唔扮晒唔喐佢。同大家 say 個 hi 啦。唞下啦，好唔好啊？好攰啊！係啊，扮冇嘢。點啊？點啊，女？呢一隻就唞下先，飲啖水。再打個，跟住佢。喂，絕係嗱，你呢邊嚟啊？大家望住你啊！扮傻啊！呢冇嘢喎，落唔返嚟係咪？點算？落唔返嚟㗎而家？仲打？
喂，真奶似咩？似珍珠奶茶咩？好似有啲喎。好啦，唔打啦。又出咗，而家糾纏住互踢，一個踢唔到一個，你踢下我又踢下你。大家同一門派嘅，都係用同一招，就係、天貓腳。佢攰就好啦，今晚就可以有覺好瞓啦。佢哋半夜會唔會好嘈？我通常揼佢哋喺廳，所以我唔知道。我喺房瞓覺嘅時候，但係試過揼爛晒啲嘢咯。應該差唔多啦。其實你玩夠未呢？喂，阿仔阿女，通常點罰？罰點樣罰啊？有啲罰啲咩？有啲咩？教一教我，我會鬧佢哋咯。喂 ，no。好啊，啦，好冇啊？冇打啦。好。嗯。無嘅後頸肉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捉住後邊咁樣？係咪咁樣？只係喎，定咗佢真係。你即係準備過嚟啊！哇！走咗啊！唔玩啦！睇後頸肉個樣先，我隻後頸肉點啊？我真係唔識啊，所以你哋教我就知道有呢啲無條後頸肉，即係靜咗嘅真係。但我驚會大力整到佢咧。呢個時候2蚊係控制要手控制，但係2蚊好似冇用呢招。再大啲又冇效。
會習慣咗先㗎。唔好打啦，好冇？好下啦，好冇啊？聽日打針，要打嘅話，聽日打啦。我講打針啊，好冇？乖啦，好冇？同哥哥姐姐講拜拜啦，好冇啊？佢哋唔講，咁好啦。下次我哋再直播過啦，拜拜。